你等時間買啊呢對先。但係咧，冇咩咧，嗰啲人頭咧，好 K 喎。我10號轉到呢個。之前買過。呢個我買嗰新買嗰個。唔係啊，我呢度同你一樣，我咪買一對白色嘅，紫色剔嗰對嘅。嗰對係有啲窄，同埋個底唔夠。我好入。好入波住啊！我哋搬翻少少骨鋪翻曬。係啊，我咪喺度嘅。冬天。我應該要揾翻做咩電話機？你做？俾我嗱，我去做。差唔多啦。多少錢啊？30年。哦，2set 嗰個啊？我30年先。好，2set 先。好，知啦。MPF 4張條位嗰個頭先。4啊？唔係喎，都係4個小子喎，係嘛？你個。你嗰單咁我覺得你嗰件嘢攞支棍喺度撥，我條聲燒，佢行場咯，行場咯，得錢嘅，對包，得錢水之行場嘅，行場啦，即係我唔記得咗咩名位，星馬行啊應該，我哋嗰度有啲羊位跳喎，即係有好多羊位嚟嘅，啊邊啲羊位啊？係除咗條邊之外。因為佢得佢話黑色執佢嘅名，佢話好似試過，叫咩咁人啊嘛？執嗰個叫咩？影澳啊！兩支支號嘅，支係啊，食街嘅。呢支係一支嘅，黑唔係喎，好啲好啲喎。嗰條 CNC 嚟㗎嘛？係 JB 叫英語龍喎，係咯，英語龍，啱唔啱？你叫咩話？你叫咩名啊？叫咩名？叫咩名？我
第一個係邊個？係啊，6即刻6啊嘛。翻嚟到黃衫個車度，你黃衫個車度，你黃衫點買？手放嗰啲即係追唔車佢啦。我應該定係嘅，口氣多所詞。因為陣容係好少開啲新嘅，你就好少開啲新嘅。開始扭咗呢種。坐呢度穩陣啲啊！有幾多個啊？好多喎你哋咩？我哋本身10幾個喎，咁快到咧應該嘅，如果冇6點收完魚又慢慢散咯。即係等你踩乾呢個地先。係啊 OK 啊，呢個諗法幾好。夠人開波啦。係嘅波啊！你啲傷啊？得啊！如果係佢傷紅嘅，因為咩？邊個係傷？係啊，係。如果你唔得意咧，啲傷就一冇睇，佢有。咁都係㗎嘛。睇係即係如果真係咁樣嘅話，因為我都係要先記嘅。咁你呢樣嘅，我覺得翻去收錢嗰下，成日買，有人送頭，都唔送頭啦。偶爾無啦啦送，第一後場漏波俾人就拜拜。偶爾有時蝦碌啦，大家都。屌唔屌我？流力翻大家都好，流力翻大你有冇黃衫㗎？我有啊。咁件黃衫邊個咧？想叫我黃衫就真係好耐。即係我意思係以前買落已經買落冇人。好似有士啤㗎嘛嗰陣時。照着咯，定期先啦，反正都台羅即係。幾時你幫黃衫？用住先咯。後邊有個後場，冇問題。hello， 擺喺上邊，擺喺上邊。我中意拆開，即係你話成嚿插住啲嘢咁。好嘢，係啊，跟住平咗。好啊，同埋今日又涼翻啲喎。係啊，今日琴日落幾飲咩36、放下風啊！你出街都已經抵負心。係啊，唔係啊，真係㗎，唔係啊，真係得好嚟㗎。人大。咁啊，知啦。有咩嘢啊？嚇？到喎。而家兩件啫。如果你可以咁落嘅咧，我今日媽嚟做乜溝啊？有啊，你哋買咗大飯嘅。冇嗌佢㗎。同埋呢啲多好多啊嘛。牛黃啊！牛黃我都件衫啊，周圍嘅啫。哦，呢排。呢排有時候。
佢習慣下鼻哥。